今日係第2日嘅行程，我哋而家嚟到秋葉原呢個站。咁嚟做咩咧？我哋就係揾一間買牛奶嘅喺度飲。我哋都係睇咗電視有人介紹話呢個牛奶好好飲，我哋就嚟試下。咁我而家等緊我朋友去廁所。我見到呢啲 bandon 咧好正。如果 LA 都有咁好食嘅啫，LA 都有，但係嗰啲咧唔係好食咯。跟住呢邊嗰啲三文治咧又好正。啲蛋都我而家仲等緊我朋友，佢係呢個佢翻咗嚟啦。好啦，我哋揾牛奶，我哋揾到啦。呢個係喺秋葉原嗰個站6號月台，呢間叫做 Milk Shop Lock。咁咧就我哋諗住買牛奶試。哎呀，行到氣喘。喺呢度啦。好多款牛奶。我就點咗呢個北海道4.0，呢個應該係最 rich 嘅，因為佢嗰個脂肪。好啦，試下飲先。頭先 Winnie 飲咗呢個，飲咗呢一個咩惠鳳冇。咁咧，你覺得你頭先飲嗰個好唔好飲啊？OK， 好清咯。我呢個我覺得唔係特別 rich 咯。我琴日喺 Lawson 買個 rich deal， 係咪？嗰個東京個。呢個北海道。係咯。你快啲睇下另外嗰個水果味，佢話咩玫瑰。OK， 但唔係太大驚喜。我哋而家又試下呢支，佢話咩？有 peach 有banana 同埋有 apple， 係啦，同埋蘋果嚟嘅。好啦，你而家飲緊呢個咩嚟㗎？今日呢一個咧就係杜蓮風解封東京易介紹嘅，我哋 share 咗一半啊，乾杯！我飲下喎，呢一個咧我飲完再講係咩嚟？好味啊！呢一個咧係佢係有乳酪、有奶、有香蕉、蘋果同埋 peach 嘅。咁咧佢又冇乳酪嗰種咁酸啦，但係咧佢有奶嗰啲滑啦，然之後又有啲生果味喎，所以唔怪之推薦啦。即係你都推介？推介，我試試咩咧？係啊，有味，有啲蘋果味同埋清清地咁樣。我哋嚟到呢個哈拉雪庫，呢個喺度影自己。哇，好多！原來真係我哋嚟嘅，見到。我哋而家行完宿啦，好多人喺度，不過成日都咁多人嘅。我哋而家諗住去揾牛脷食，我哋已經知道喺邊間。嗰間叫做咩話？Wakishi。Negishi。Negishi。係啊，Negishi。我哋而家經過一間呢個豬仔咖啡啊，你有啲 crypto 有喺度跌啊？咩佢睇先啦？咩嘅？咩嘅？行去第二個台嘅？係啊，佢哋會過台㗎。哇！呢度好多，呢度成扎原來，望下。係啊。佢哋從一樣黑色將住自己攆埋一堆㗎，好得意。你睇下嗱，呢度成扎攆晒喺度啊！係啊。一扎1、2、3、4、5、6隻，哇！好笑喎！我上次去呢間豬仔細隻啲，我上次去嗰間有啲大隻啲，跟住坐落嚟，跟住 Eric 話：哇，你唔好擲落嚟，跟住真係擲咗落佢度，好鬼重。跟住條尾好得意嘅，揈下。係啊，佢喎喺度響揈下。呢度仲有呢個狗咖啡，有隻西摩狗。
咦，佢仲係呢個 capybara。我同 D D 講，我哋遲啲加到中學可以出嚟做嘅，可能要去坐堂。跟住邊個邊個話真係好啊！我哋而家嚟到呢間叫做 Nigiri， 咁我哋食牛脷。我叫做呢個有3個唔同嘅，一個咧就係厚切，呢個係shiro gyudan，係咪叫shiro？咁叫 shiro gyudan。係啊。跟住呢個係都係 shiro，但係咧係薄嘅。呢個咧就係薄嘅叫赤gyudan。咁咧我哋呢個 shiro 同赤即係白同紅色係嘛？但唔知有咩唔同。shiro係貴啲咯。咁睇下有冇分別啦。Nigiri叫咗呢個，淨係shiro嗰個係厚切嗰個。好咯。咁我哋祈禱食飯。我哋而家喺呢個嘅表參道，我哋行街。呢度咧好多啲即係細嘅鋪頭啊，咁有自己嗰啲 local 做嘅嘢，亦都有唔同嘅品牌嘅嘢咁樣。我哋經過呢間呢個 building 好得意，好似有啲古舊。跟住上面好似咧有唔同嘅鋪頭。你有冇行過呢度？冇入去。我哋入去睇下先。咪先。哦，有呢啲鋪頭。golf 嗰啲都唔係好啱喎 gallery 不過都可以行上去睇下嘅。我哋離開咗頭先嗰個 building， 而家嚟到見到依間屋仔好似好得意，咁跟住入去睇下。我有時隻手好似揞住咗個咪個位，唔知會唔會影響啲聲。不過講嘢又唔敢咁大聲。哇，好得意啊！佢啲裙好似好靚。好啦，入去睇下先。好靚喺度，睇下先。我哋入到嚟呢間鋪頭啦，跟住佢啲衫咧好靚，全部都好靚，好多嗰啲公仔啦，睇下幾靚。佢啲裙嗰啲 detail 都好靚啦，好多褶啊。得意咧！佢呢啲係日本設計，但係最可惜就唔係日本做咯。但係佢呢啲價錢一啲都唔平。我揀咗呢件衫，係米色嘅，跟住仲有呢啲。而家我買咗。就係呢堆衫啦，而家呢個小姐幫我整緊，因為我 friend 喺度試緊呢件衫。呢件你鍾意？呢件比較襯我啦。呢件似嗰啲拍戲嗰啲咧，着住嗰啲唔係啊，嗰啲邪教儀式嗰啲喺後邊望住嗰啲。呢間叫做 Pink House， 呢個咁多咁花花碌碌，你竟然揀件咁 plain 嘅？呢件咩啊？呢啲唔係瞓覺㗎，呢個似，但係呢個似瞓覺喎。瞓覺？呢個唔係睡衣嚟咩？睡衣嚟嘅咩？似係咯。咁係我呢邊。係咯。瞓覺咩？唔得意啊！隻熊仔攬住兔仔得意。似
我而家等緊佢包我啲嘢，跟住我哋就繼續行街。我而家買完嘢啦，買咗好大袋嘢，好重啊！跟住佢話呢個係個 gift 嚟嘅，係呢個嘅咩 gift 啊？呢個咁嘅蝴蝶結，係個 gift 仲叫我揀，真係搞笑。我呢度帶出血啦，帶出血咗36萬日圓。我哋而家嚟咗呢個表參道嘅蘋果，跟住 Winnie 而家睇電話。喺美國咧唔會發生嘅一件事啊，就係佢冇嘢諗住。哇！冇嘢諗住呢個咪不可思議啊！係咪好不可思議？冇嘢諗住㗎，可以拎走。美國係冇可能諗住嘅。哇！如果咁樣一早冇晒啦嗬。係咯，如果係成份嚇，如果成份或者 LA 係咯，一早冇晒，俾人搶走晒。我唔會搶。好，我睇呢個蘋果，呢個幾靚啊！呢個係咩啊17 Pro 啊，睇下。好啦，而家你喺度買啲咩嘢啊？我喺度，梗係買蘋果食啦。呢間係蘋果嚟噶嘛，係咪？咁話說咧，我呢一部機咧，已經咧就係唔夠用啦，所以咧就唯有買多部啦。咁買完呢部之後咧，個心安樂咗好多，因為咧有1T 啊。我而家呢部係256，成日都話我唔夠位，咁所以咧我就唯有買部多啲㗎啦。同埋咧，我通常都聽我朋友講㗎，佢話要買部橙色啊。係啊，橙色代表咩啊？橙色代表 Bitcoin 喎。我今日先學㗎，咁所以咧我愛 Bitcoin。唔知點解我講呢啲嘢啦。Anyway， 好啦，咁我就其實諗咗好耐㗎啦，我從長計議咗好多年㗎啦，咁就好想嚟日本買一部日本嘅電話㗎。咁原來發現咧係一模一樣價錢喎，香港係賣緊12700幾蚊，呢度係折完之後12800幾，即幾廿蚊咁樣咯。所以咧，咁我就當送俾自己嘅聖誕禮物啦。點解唔喺香港買啊？因為香港我唔講得㗎，我有苦衷㗎。咁好啦，我哋唔逼你講啦。不過係關於侵嘅咯，你自己諗下啦，你聰明人嚟嘅。啱啱經過見到呢間鋪頭好靚，賣香水嘅。我哋而家去揾一間 cafe， 唔喺呢度啊？直行轉右啊？呢個係喺表參道附近嗰啲橫街咧。女元宿啊，應該叫咩？女元宿啊？係啊，好多嗰啲鋪頭啊。呢個宅急便。咦？依家啲衫好似幾得意喎。依家你有買過？唔係啊，未啊。我都係唔啱，呢啲唔啱我。呢啲翻工咁嘅衫。mini 啊！嚇？喺呢間鋪頭 mini 咩 mini 啊？有兩波嘅，睇全部都爭啊！呢啲似係啲舊袋嚟喎。呢箱嘢啱喎，個車嘅。係，我睇住後邊有個車。好啦，我哋咁啊進度，我哋行2個鐘都未行到去 coffee shop。又唔使嘅。我哋而家要行去，我哋約咗另外一個朋友咧喺嗰度飲咖啡。嗰個朋友係喺呢度住嘅。我哋經過見到呢個 building， 跟住見到架篤裏邊嗰啲色位係 Louis Vuitton monogram 嘅 pattern 嚟，搞笑。好啦，嚇咩啊？揾隻手袋，陪佢睇啊！夠鐘啦，不過我都話我哋行2個鐘未行到去噶啦。原來咧呢度先係女元宿啊 ，Winnie 話。我未嚟過呢度，我嚟咗東京咁多次，定可能我嚟過，我自己以為未嚟過都唔定。呢度好多，佢話我哋聽日會再嚟呢度再行。呢度咧好多車，都好多鋪頭。我哋而家都仲未去揾到我哋要揾嗰間 coffee shop。係啦，我哋個朋友可能喺度等到好鼓噪啦。又遲到。
餐餐遲到，佢餐餐遲到嘅咩？叫你唔好遲到，你又遲到。遲唔係咯，唔係餐餐嘅，遲到嗰一餐啫。今日第二餐啊，但你約親我遲到嘅，係咪啊？唔係啊，你唔係遲好多，但係都係遲。真係㗎，梗係啦，係咩次次都話轉個彎道，轉個彎道，跟住我成日都問你，咁仲有幾分鐘啊？算啦，呢度啊？我哋終於揾到啦，就係依間，我哋會嚟呢度飲 coffee， 跟住睇埋側邊有啲咩啦。呢度都要食嘢，依間係買衫。呢度都好多嗰啲 hair salon。點啊？我哋入去未啊？你入咗我影依間又係咖啡喎。哦，係咩？呢間唔咖啡咩？啊，唔係啊，係咪咖啡？唔係啊，tobacco 嚟嘅。好咯，入去啦，你睇。好啦，好啦。我哋約我門望虎啊！嗱，依個我哋個朋友 Alex 啊，你想驚我嘅？係導演嚟。我 Winnie 啊，我今日呢個 Winnie 上請嘅，叫咗呢杯叫做咩話 Ginger Brulee Coffee 唔係 ginger， 跟住中間有個字先至到 brulee， Cream Brulee 類似。係係啦，你嗰度有。哇！咦，你係 Alex 上呢個咩嚟㗎？我哋100落不過你都係我即係要嗰個倒入去嘅。係啊，呢一針啊 medium rose 那個 light 個 rose， light rose 啊，係啊，係。哦，原來你都有研究 100嘅喎。好，呢個係我我嘅。中意試。好啦，我哋試下飲先。頭先我哋飲完咖啡出嚟啦，咁咧我哋又見到依間呢個叫做 Matcha Tokyo， 跟住 Winnie 就話：使唔使試下？有嘢梗係要試下噶啦，係嘛？飲到成肚水。唔緊要啊，有好多草㗎嘛。我哋而家行一陣，跟住我哋去揾。本來諗住食壽司嘅，希望仲有得食一陣間。就係依間啦，咁我哋行入去近啲睇下啦。啲人排隊。佢呢度有個好大嘅，好似係主樂神，跟住係有啲甜品。邊度有呢啲可以賣啊？綠茶，有呢啲整綠茶嘅嘢。抹茶啊，抹茶，咦，佢有呢個抹茶粉喎。有啊，所以我咪諗住帶落嚟。咦，或者買俾邊個先？我哋買咗兩個呢啲 matcha 嘅哆啦 A 夢，同埋佢買咗個蛋糕。你買嗰個咩啊 Castella 蛋糕，綠茶蛋糕。因為我哋頭先啱啱飲完嘢，所以我哋冇飲嘢。我哋等緊佢咯，係啊，等緊佢焗啊！唔知啊，可能佢而家真係焗好喎。濃啊！嗰個肉係喎。其實我哋飲完，如果冇翻呢個就頭先個。其實我哋頭先攞咗飛咧，先至去飲咖啡嘅。而家翻嚟咧，其實好耐之後噶啦。日本咧有個好處咧，就係、我哋攞咗啲飛咧，我哋200幾號啦，跟住咧，但係我哋嗰去行街飲嘢咧，翻到嚟人哋已經嗌到207號啦，跟住發生咩事？我哋係205號，人哋嗌到275號啦。咁佢都話：好啦，你喺度等下啦咁樣。係啊，因為我話你同佢講咧，佢會俾你嘅，佢會俾你嘅。跟住阿 Winnie 同佢講，佢真係俾我哋，我哋等都唔使等，跟住就即刻入嚟啦，好好㗎啲日本人。
但我哋唔好啲 abuse 日本人好衰，我哋香港人好我衰哋香港人好衰，但我哋唔好 abuse 呢個 system。好啦，呢個係我哋叫咗呢個 tuna。我介紹下 tuna。好啊，你介紹下。呢間咧就係喺築地市場咧每一年咧投到第一條 tuna 魚嘅嗰間呢個啫嗰間鋪頭主人嘅細佬開嘅，所以咧呢度嘅 tuna 咧係值得試嘅。我記得啦，好似第第一條叫做咩日本一啊，日本一係啊，二空熱刺，係啊，我自己作嘅。你自己做。跟住我哋仲叫咗呢個係咩嚟㗎？係啊呢個咩嚟？我中意啦，我哋個本嚟蟹蟹咯，跟住蟹啊，我都有叫做蟹，我都有叫做 bunny，但係未整到。我叫咗呢個蟹啦，我都有叫 Winnie，但我嗰個未嚟，我呢個借住阿 Winnie 成個影先。跟住呢個 tuna，呢個唔記得叫咩魚啊？咪沙羅咯。呢個唔係沙巴，仲有我仲有其他，我唔記得叫佢咩添。好啦，我哋食嘢先。你未食啊？好好食啊食咗呢個借嚟影。但我都食咗啲咯，呢個未食呢個。食啲蟹啊。跟住呢個燒嘅好好食。快啲食。好試下呢個先。呢個係 true toro， 呢個係 true toro，true toro 特。咁啊好好食。好好食啊！好啦，等我食啦。我先。呢個係我導遊 Didi 查叫嘅。呢個係核突嘅呢個大字，我 Didi 最中意食嘅。咦，同你食？你呢個係咩嚟㗎？呢個沙巴，我好中意食沙巴㗎。我都中意啊！但我叫咗一個應該係叫Spanish mackerel。你試下好唔好食我講聽？我叫咗一個鐵火手腳，即係呢個 tuna 嘅手腳。我依個快啲食完，咪淋咗冇食。一個就係三文鹽燒三文魚，咩話？冇嘢啦。咩唔係咩？係咩？聽唔到。伊卡呢個係墨魚啊！咩墨魚啊？哦，好似啲 squid 咁咯。係。好咧，我哋食呢個。呢個咧佢有個有個芒俾你咧，你可以自己叫，咁啊好方便。我哋一人一個芒。跟住要睇到你叫啲乜？呢個咩嚟㗎？呢個係三個咩北海道唔知咩三個？呢兩個一樣樣嘅點解？有時我係叫咗係嗰啲貝類貝類咯，係嘛？係啊，快啲試下好唔好食？好試下。就係頭先你呢個好似啲貝類嘅嘢，今日限定嘅貝，跟住又係呢個又唔記得叫咩卡左口魚旁邊啊 N 鳩啊 N 鳩啊，N 鳩勁多油勁好味，超好味，你快食！好試下先啊！哎呀，跌咗落嚟添，你唔要啦，就咁啦。感受下佢啲魚油。好好食啊！係咪啲油菌喺個口度流晒出嚟，喺牙齒同牙齒中間流滲到周圍都係成個口咯，好肥啊！咦，我隻蝦嚟啦，我隻大蝦。好啦，我又要食嘢啦。我哋而家食完啦，咁咧就食咗咁多嘢啦，就13,000幾yen。因為其實係同我哋琴日食 omakase 個價錢差唔多。唔包我哋 omakase 加嗰啲嘢同埋飲嘢嘅。咁但係咧，呢度係食得件數係多啲嘅，係啦。但係咧，呢度冇琴日 omakase 個 entertainment 啊，有噴火表演啊，跟住有人同我傾偈啊，同我哋，跟住又教我哋日文啊，咁啊好好玩嘅琴日，係啊。但係呢度係齋食咯，我哋，咁我哋要埋單。好啦，我哋
食完影自己喎，影緊自己，影食完影嚟，我哋食完啦，好飽啊，食到。係啊，好飽。羅馬卡西但係我哋琴晚我媽卡西一路玩一路食啊嘛，我哋今晚係狂食，不停咁食。因為冇人同我哋講日文咧，我哋冇得學日文。好啦，我哋而家翻，我哋而家要去翻酒店附近，想影你自己嘅啫，影緊咯，影你嘅膊頭出嚟。去 Lawson 買嗰嚿好好食嘅蝦仁大雪條。好啦，麥當你。